一梯一戶嘅複式單位，有個靚會所，仲喺正市區，享受半山嘅感覺。附近就有日本城美景花園購物商場，有便利店、雜貨店、超市759，有專屬送車服務，坐小巴19分鐘到葵芳，有私家無敵靚景大露台，跟我嚟睇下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A 單位，係一個複式嘅單位，有2層。呢度呢係佢嘅餐吧，入到嚟呢會有一個偏廳喺度。呢度有樓梯可以上客廳，我哋先參觀一下休息區。我哋先睇下呢個房間。內嵌式衣櫃嘅存量真係好多啊！呢個房間呢好舒服啊，好柔和嘅感覺。望出去呢可以睇到海景啊，浴缸同埋淋浴嘅。間房嘅隔離呢有另一個房間，應該係少主嘅房間啊！你睇幾多 LEGO， 仲有呢個皮啊，營造咗一個好 warm 嘅感覺。呢度呢有個小型嘅吧，可以食下 cake， 可以嘆下咖啡。小偏廳有個露台，亦都有一個套。我哋望下主人房啊！哇，主人房好大呀，好寧靜、好舒服嘅感覺。房間呢邊有個透明嘅衣帽間，一目了然，可以放你心愛嘅包包同衣物啦。房間有雙洗手盆嘅套廁，哇，雲石啊！有淋浴嘅空間，亦都有浴缸嘅設備。梳妝台同工作空間係咪好典雅呢？呢度望出嘅景觀呢，好開揚，好舒服。呢個吊燈好華麗啊，好似日月星辰咁啊！仲有呢個毛毛啊！房間有個小露台，夜晚可以出去觀星啊！呢邊都有好靚嘅景色啊！仲有一張休息椅。主人房3邊落床都冇問題啦。而家呢，我哋上邊客廳同埋露台參觀下。哇，唔係化咁大嘅，講到係豪宅，梗係有自己嘅私人電梯啦。呢度推開門呢，就係你大門嘅入口嚟嘅，而呢係屬於你自己㗎。呢個複式單位呢，仲有一個好靚嘅露台，我哋參觀下。哇，呢個露台好靚啊，啲風景可以約齊朋友上嚟燒嘢食開 party。居高臨下可以睇到晒飽覽呢個嘅山景風景。呢度有一張戶外台，整好嘅食物可以喺呢度享用，一邊欣賞美景。哇，有冇嘆成咁啊？跟我嚟去大廳參觀下。哇，有隻 giraffe 喎。我哋參觀下左手邊嘅房間，呢間房間好特別，好有感覺啊！哇，連黑膠唱片都有啊，係咪好有型啊？我哋去主客廳睇下先，呢間屋都好有品味啊，好多靚嘢喺度展示啊，藝術啊！喺呢個客廳望出去嘅景觀又開揚又靚，仲有好多山景，一家人喺呢度好舒服，好開心啊！哇，呢張梳化咁大型，招呼親朋戚友絕對冇問題啦！呢度呢特別啦，呢張凳你睇下，可以轉㗎。呢度有張8人座椅嘅餐台，可以喺呢度聚餐。呢度嘅設計好有品味啊！呢邊呢仲有一個調酒櫃，旁邊有一個洗手間，仲有一個玻璃櫃。哇，儲物空間非常充足。呢邊係一個廚房，廚房配置齊全，明火煮食，採用德國頂級電器品牌 Miele 嘅廚具，景觀好靚啊！喺呢度煮食好好啊！仲有個紅酒櫃、雙門雪櫃。廚房呢度打開就係工人姐姐休息嘅地方啦。平時放假收工約班朋友上嚟呢度飲翻杯，嘆下 champagne， 飲下紅酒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呢度可以打造屬於自己嘅小花園，有一個咁有氣派嘅大客廳，盡享連綿嘅山景 ，BBQ 燒烤、浸浴聚餐。呢個咁靚嘅複式單位，你中唔中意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如果想睇其他嘅戶型，歡迎喺討論區話俾我哋知。下集見，拜拜。